咁會唔會請阿姜同一齊再唱？睇佢肯唔肯。我覺得今次同佢合作即係多啲時間，大家都會點話佢得？我覺得而家可能娛樂界已經係幾成熟。咁我見到佢係一個好好嘅團隊，成個團隊係真係圍繞住佢諗啊，幫佢做啊咁。今次我出現基本上就係一個參與，見到所有嘅工作過程都好順暢同埋好舒服。咁我覺得真係幾完善而家。我見到佢有啲怕醜啦。點解啊？因為已經好耐未即係出現呢啲係啦，自己都有少少好似覺得自己新人咁。咁嗰隻碟佢送咗俾你之後，你我慢慢再搭真啲，然後同啲年青人交流下。成另一隻新歌。我啊，我諗下，而家未有諗法。